大家好，歡迎返嚟星耀塔羅。我哋今日嘅影片呢，同以往好唔一樣嘅。我哋唔係再做大眾占卜啦。我哋今日做嘅主題呢，有啲特別。佢係同一個香港嘅都市傳說有關嘅。佢叫西貢結界。咁啊，其實事緣呢，我前幾日睇咗 X 調查，然後佢有一集係講緊西貢結界嘅。咁所以我就想知道，西貢結界係咪真係真有其事呢？定係還是只不過係嗰啲行山者，佢哋喺一個極度饑荒、恐懼嘅狀態之下產生嘅一啲錯覺呢？係啦。咁啊，如果大家鍾意聽呢一啲陰謀論啊、都市傳說嘅破解嘅話，破解 OK 咁可能呢個會變成一個系列嘅 OK。我依家都係測試一下，睇下大家嘅反應嘅啫。咁但係喺開始我哋今日呢條片之前，我有個好重要嘅聲明去講嘅。咁無論都市傳說又好，陰謀論都好，一定都有支持同反對嘅人嘅。我自己係兩邊嘅意見都會聽，因為我自己覺得好多時候真相唔只得一個嘅，佢係視乎我哋企喺邊一個角度、邊一個 scale 上面去看待呢一件事。咁大家都係可能本身抱持住一啲嘅偏見啊，一啲既定嘅印象去了解嗰件事嘅。咁所以係咯，大家最後可能都係只係會聽翻自己想聽嘅嘢。咁可能如果我講啱咗你心目中嘅嗰個版本，你又會俾個 like 我。咁但係我自己覺得係有趣嘅，即係唔需要將我講嘅嘢當真。咁所以呢個絕對唔係啲乜嘢破解，係咪？我哋只係嘗試用塔羅牌作為一個工具，去了解一下事情有冇其他可能性。咁唔需要當真，亦都唔需要執着。正如我哋都唔需要執着某一個固定嘅版本。咁係咯。咁大家希望保持住開放性心態去吃分就可以啦。唔好俾塔羅牌去影響、去凌駕你自己嘅判斷，或者你嘅人生決定。如果你因為聽咗呢一條片，如果我話西貢結界真係存在，所以你唔去西貢行山嘅話，咁呢個就唔係我拍呢條片嘅意願咯。OK，我絕對唔希望我拍呢條片係會影響到你哋。好，純粹娛樂用。我好清楚知道我解嘅都未必一定係100% 準確，或者係就係嗰個事情嘅真相，或者話全部真相。好，咁但係我哋都會去問下嘅，西貢結界係咪真有其事？然後我哋會再進一步去探討所謂嘅異度空間係咪真係存在？咁但係首先西貢先啦，西貢佢係咪真係有結界？如果唔知道咩係西貢結界嘅朋友，我歡迎你哋首先 Google 一下先。咁我自己對西貢結界嘅了解呢，就係有唔少嘅登山者喺嗰度失咗蹤，嗰啲曾經失蹤嘅人就講返自己嘅經歷，話入咗去一個好似異度空間咁樣一個結界嘅地方，行就不斷係行返轉頭鬼打牆咁樣。咁係啦，到底只不過係佢哋嘅精神狀態出現嘅幻覺啊，定係還是佢實在存在嘅？好，西貢結界係咪真係存在？西貢係咪真係有結界？填幣7正位，寶劍10正位。OK，我開始有啲感覺唔係太好，依家。權杖4正位，權杖騎士逆位。好，權杖4呢一張牌喺呢一度，佢令到我有感覺係呢個係圍起咗嘅一個地方，用4支權杖圍起嘅一個地方。呢個地方有佢自己嘅意義，譬如話本身呢張牌佢就係呢個係一個慶祝嘅地方。OK，或者話有啲嘢就係喺呢個地方上面建立起嚟嘅。咁我會覺得西貢結界呢個概念係
有人建立出嚟嘅，刻意為之嘅建立出嚟。咁啊，我會再解牌睇下，到底呢個所謂嘅建立出嚟係真係有人整咗呢個結界出嚟啊，定係還是有人去構建呢個 idea 出嚟？即係佢唔係存在嘅，只不過人為創造出嚟嘅一個諗法，一個理論叫西貢結界。咁但係呢度係有人係有意識地去構建呢一樣嘢出嚟嘅。錢幣七正位呢一個係諗過度過嘅一個行動，佢唔係冇意識嘅，佢有佢自己嘅 intention，自己嘅意圖啦。我唔知呢個意圖係乜嘢，但係跟住我哋有寶劍十，寶劍十呢張牌真係令到我嘅感覺唔係太好。我冇完全了解西貢結界，OK，我冇完全去即係仔細去研究每一個個案，但係我相信有人係有命案發生過嘅。但係呢一張牌，我嘅感覺係真係比較沉重，同埋比較認真個能量。所以我哋講緊嘅唔係話行山跌親皮外傷，撞到個頭流血，係更加嚴重嘅一啲事故。點解會有權杖騎士逆位？寶劍一，皇后逆位，錢幣騎士，sorry，錢幣侍從正位。大家請留言話畀我知道西貢係咪有原居民？好似西貢係咪有啲村落㗎？我有種感覺係西貢結界係一樣人為嘅嘢，因為我哋啱啱見到嘅錢幣七正位，始終令到我覺得呢一樣嘢唔係一樣自然而然誕生嘅嘢。佢唔係本來就存在於自然界嘅，佢係有人為嘅因素去干預，去令到西貢結界呢個概念存在嘅。我唔確切確定創造呢一個結界概念嘅人，佢自己本身嘅意圖係乜嘢啦，但係佢一定係帶有某啲嘅意圖嘅。但係我哋可以透過權杖騎士逆位，同埋之後再抽出嚟嗰三張確認牌，去大概窺視一下呢個結界佢傳達咗一個乜嘢嘅信息。因為呢度我哋見到，其實呢四張牌講緊嘅係一個好清楚嘅信息。首先，權杖騎士逆位係一張輕浮唔認真嘅牌，甚至你可以話係不自量力。特別當我哋下面出現咗皇后逆位同埋錢幣侍從正位嘅時候，錢幣侍從係一個喺宮廷牌入面地位最低嘅牌，跟住先至係騎士，跟住係皇后同埋國王。咁所以喺大自然面前，大自然呢個母親面前，佢係以皇后牌嘅形象出現嘅，而我哋個人其實係以錢幣侍從嘅形象出現嘅。所以喺大自然面前，你甚至連騎士都唔係，你只係一個侍從㗎咋。即係所以呢度個信息係要認清我哋同大自然嘅關係，要清楚明白自己嘅實力係去到邊度，要明白大自然係絕對有力量去凌駕於你嘅。而如果我哋唔係懷住認真敬畏嘅心去接近大自然嘅話，佢絕對係有力量去反噬你嘅。當皇后牌正位嘅時候，佢代表住嘅係大自然美好嘅嗰一面，譬如話創造力、生命力，佢係萬物之母，佢可以滋養生命嘅。咁但係逆位其實係提示我哋大自然有另外一面，係我哋值得去尊重、去保持住敬畏之心去接近嘅。咁寶劍一正位代表呢一個係
呢個西貢結界嘅主要信息啦，我唔知道，即係創造西貢結界呢個概念嘅嗰一個人，佢本身創造嘅時候係咪懷住同樣嘅意圖？係咪就係想傳達呢個信息？但係我哋見到，就係somehow西貢結界會帶出咁樣嘅信息咯。呢個寶劍十，我仲係放唔低呢個寶劍十。我想知道呢個寶劍十係咩事？寶劍五啊，sorry，聖杯五逆位，審判正位，似乎就係講緊嗰啲失蹤嘅人。聖杯國王逆位，我傾向認為嗰啲失蹤咗嘅人，喺呢個所謂西貢結界失蹤嘅人啦，到依家仲未被揾得返嘅，揾得返佢哋嘅機會應該唔會好大㗎喇。即使我哋講緊嘅係佢嘅屍體，揾到嘅機會應該都唔大㗎喇。好，我哋依家換第二副牌，去繼續問。好，我哋依家問係咪真係有所謂嘅異度空間存在？廣義啲嚟講，係咪真係有異度空間存在？世界上係咪真係有所謂嘅異度空間？寶劍十逆位，權杖四正位，聖杯七正位，權杖侍從唔係，權杖騎士，權杖騎士正位。Interesting， 好有趣，好有趣。因為我哋啱啱睇到嘅寶劍十正位，依家係逆位；啱啱嘅權杖騎士逆位，呢度係正位。我哋仲有權杖四，權杖四，即係有三張牌，三張一模一樣嘅牌出返嚟。高塔正位，世界逆位。呢一度嘅解讀係異度空間係存在嘅，或者話呢個所謂嘅異度空間其實係嗰啲同我哋世界有重疊嘅空間。我嘅感覺係佢唔係距離我哋好遙遠嘅一啲地方，即係呢個所謂嘅空間，我哋大部分人唔會進入，亦都唔會睇到，唔會同佢哋有任何嘅交集。喺嗰個空間發生嘅事，同埋喺我哋呢個空間發生嘅事係互相，絕大部分情況下係冇影響嘅。我傾向覺得，當我哋嘅靈魂離開身體嘅時候，即係話呢度講緊嘅可能就係譬如死亡啦，或者出體經驗啦。當我哋嘅靈魂離開咗我哋嘅肉身嘅時候，我哋就有機會去到呢啲空間。所以如果有人係去過異度空間嘅話，所謂嘅異度空間，我傾向覺得係佢哋嘅意識去咗異度空間。至於佢哋嘅肉身有冇去到異度空間呢？呢個我就唔夠膽肯定住。但係呢一張世界牌逆位係講緊，即係你必須要係斷開一啲同你依家呢個世界嘅聯繫，你先至可以去到嘅一啲空間嚟嘅。所以話你呢個靈魂或者你呢個意識同我哋現實世界嘅連結，就係我哋嘅身體啦，係咪？所以我就係覺得係咯，你只有離開咗你嘅身體，你先至可以去到嗰啲地方、嗰啲空間嘅，同嗰度嘅能量啊，或者嗰啲嘅事物去連接咯。OK，我再睇睇先。錢幣六正位，
我有少少覺得呢個似係一個鏡像世界。鏡像世界嘅意思唔係真係話所有嘢都係左右反轉。如果真係要理解嘅話，我會話好似一個平行時空一樣，比較似係一啲本身現實上可能會發生嘅事，但係最後因為一啲唔同嘅因素或者人為嘅選擇同埋意志去干預，所以我哋會產生唔同嘅世界線或者一個故事線。而呢一啲嘅唔同嘅時空，就係我哋人為唔同嘅選擇所構成嘅一個空間。聖杯七係咯，我仍然傾向覺得所謂嘅異度空間，即係獨立於，又唔可以話獨立於嘅，係啦，即係話除咗我哋現實世界探測到、觀察到、看得到、摸得到嘅現實世界之外，我哋依家呢個世界呢個所謂嘅時空，應該係有另外一個時空同樣重疊咗嘅，但係唔係淨係得一個咁樣嘅時空，係有好多個唔同嘅時空。因為我哋就係啱啱講話呢啲時空嘅創造係因為我嘅理解係因為一啲人為嘅選擇去干預嘅，類似一啲平行世界嘅概念。寶劍八逆位係當我哋嘅意識去到嗰啲空間之後，會被困住，好難出返嚟，因為似乎本身呢兩個空間係唔 suppose 有個連結喺度咯。當我哋嘅意念有一個改變嘅時候，呢啲空間就會多一個咁樣嘅空間誕生。我唔知大家 confuse 唔 confuse， 我而家有啲 confuse。點解會有呢啲嘅異度空間？畀多一張牌同我講，點解會有呢啲異度空間？一張牌，魔術師逆位，係我哋潛意識創造出嚟嘅嘢，係我哋人為創造出嚟嘅嘢。所以呢個異度空間其實係咪淨係存在於我哋腦海中？即係話喺我自己腦內構建一個潛意識，構建咗一個異度空間，其他人會唔會都可以共享呢個空間？我想知道呢度無意識嘅創造係咪淨係存在於我哋自己嘅腦海中？其他人會唔會都有機會可以共同經歷到？權杖二正位，聖杯五正位，聖杯五呢度都出現咗。唔係，呢個唔係淨係存在於我哋自己腦海中嘅，係其他人都可以參與到嘅。咩情況下先至可以創造呢個空間？權杖八正位，寶劍九正位。當個意念強大到，當你不斷諗，或者話當有一班人去不斷想像呢一樣嘢，去到一個非常集中、非常專注。嗱，有兩個情況。一係就係你日思夜想，而且可能唔係淨係你一個人，而係其他人都日思夜想嘅時候，無論係有意識定係無意識，呢個空間就會被創造出嚟。但係有更多情況係呢啲空間係畀人無意識地創造出嚟嘅。但係如果我哋故意要創造呢個空間出嚟嘅話，都唔係唔得嘅。但係呢個
想像嘅強度一定要非常之大，佢唔係真係你自己想像一個空間出嚟，而係你嘅一啲諗法，似乎係攜帶住特定嘅頻率同能量嘅。當你長時間都係以嗰種嘅頻率去能量你去釋放出嚟嘅時候，並且可能唔係淨係得你一個，而係可能好多人無意識中都攜帶住或者散發住呢種能量嘅話，呢啲空間就會被創造咯。而呢啲空間就係根據嗰班人釋放出嚟嘅一種頻率咯。係啦，我嘅感覺似係當呢種能量集中足夠大、足夠強烈嘅時候，呢個空間就可以嘣一聲就會誕生咯。佢甚至可能唔係一個緩慢嘅過程，即係你一個人咁樣諗，然後隔一日又多兩個人諗，隔一日又多三個人諗，然後慢慢創造出嚟，似乎唔係咁樣咯。似乎係當呢個頻率集中到一定時候，佢就真係叮一聲，跟住就顯化出嚟咯。係啦，所以或者話所以其實進入呢啲空間都係個一瞬間嘅事嚟嘅。OK， 我依家心入面有另外一條問題。有陣時我哋會去到一個地方，突然之間毫無緣由地感覺到好驚。OK， 我唔知你哋有冇試過，但我知道有好多人都試過。去到一個地方，毫無緣由地突然之間好驚、好驚恐，想要即刻離開。到底同呢啲空間有冇關係？月亮牌正位，啱啱有死神牌逆位，聖杯九正位。我呢度有個解釋，或者話我有個感覺啦吓，有兩種情況啦。一種情況係真係源於我哋自己內在嘅潛意識嘅一個恐懼。呢度呢條橋令到我覺得你好似係連接咗呢個空間本身嘅能量，係啦，你連接咗佢嘅能量，所以你感受到呢個空間透過呢條橋傳達俾你嘅一啲能量。另外一個可能性係應該咁講，唔一定每一個人去到嗰啲空間都會覺得驚恐嘅，唔一定每一個人都有呢條橋嘅，同呢個空間建立一條橋嘅。呢個係視乎你自己嘅能量。當你同呢一個空間嘅能量越遠嘅時候，你就越難同佢去建立呢條橋，即係話你就越難去覺得驚恐。咁但係有陣時，我哋自己每一個人有自己嘅能量啦。譬如話，我哋可能當下有自己嘅一啲諗法，呢啲諗法都有能量。我哋有自己嘅感受，呢啲感受都有強同弱之分嘅，係咪？咁個空間都一樣。咁啊，邊一個強，邊一個弱，就決定咗到底呢度會唔會有條橋連接你同個空間。有陣時，如果空間佢本身嘅嗰個能量太強嘅話，無論你自己個人嘅能量係有幾強大都好，佢都有可能會成功建立到嗰條橋通向你度，然後令到你感受到驚恐。死神牌逆位，所以我覺得呢個其實係嗰個所謂嘅空間同埋你自己個人能量嘅一個碰撞嚟㗎。到底碰撞完之後邊個勁啲呢？係啦，咁如果係嗰個空間個能量比較強烈啲嘅話，個人嘅能量反而好容易就會被凌駕咗，從而你就會不由自主地感到驚恐。OK，咁但係呢度都好重要講一句啦，我哋啱啱呢度解讀嘅所有嘢都係娛樂用途嚟嘅啫，絕對唔係咩科學嘅判斷啊，或者事情嘅實相嚟嘅，唔係一啲事情嘅大破解。大家請將佢當係娛樂之用啦。OK，同埋如果真係大家有去到一個地方會覺得驚恐嘅話，我嘅建議係去了解翻點解自己會驚恐，係啦。嗱，因為我知道有啲朋友嘅情況係
係可能本身有一啲情緒嘅狀況，或者話所謂嘅驚恐症，咁嗰啲 situation 咧，就真係請大家去尋求專業嘅意見、專業嘅醫學意見，而唔好相信塔羅啦，唔好迷信塔羅。係好咁啊，呢個就係今集西貢結界嘅內容啦。大家請留言話俾我知道，睇下你哋想唔想我做多啲呢類嘅題目。其實我做呢類嘅題目嘅時候，我係有啲擔心嘅，因為我擔心嘅地方就係我擔心大家將我講嘅嘢當係真，然後從而去影響佢哋嘅決定。我再三強調，娛樂用途，啱啱解嘅唔一定係事情嘅全部真相，而我亦都相信真相唔係淨係得一個嘅，佢係有唔同面向嘅，所以唔好執着，唔好迷信。OK，我哋繼續保持開放性心態去了解唔同嘅可能性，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嘅。OK，咁希望啱啱嘅呢個占卜能夠為大家帶嚟少少嘅歡樂咯。好啦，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拜拜。